有個品牌咧日日都出煲，但係個老闆揾我幫手嘅時候咧，就講咗一句好無奈嘅説話：我哋日日都出優惠折扣，點解都冇人理我哋？咁我就撳開佢 IG 啦，全部都係啲限時搶購啊，買一送一啊。咁我就問佢：你有冇一篇嘅內容咧，唔係 sell 嘢嘅，只係真心教人去解決問題？咁佢當然就搖一搖頭啦，冇啊，唔 sell 出嚟做咩？問題就係咧，你賣得太快，喺信任未夠深嘅時候咧，要先俾價值先至會有人信你，而唔係日日 sell 咧就有人買。咁我就幫佢改咗個策略啦，喺3篇內容入邊就2篇教學，1篇就成交。Call to action 嗰度咧就唔係再係快啲買，而係你有冇同樣嘅困擾？1個月後啦 ，IG 嘅互動啦就升咗3倍。喺仲未開口要去 sell 嘅時候咧，客人咧已經自動 inbox 話想報名。銷售咧唔係你 sell 得有幾大聲，而係你幫到人有幾咁到位。你願意咧無條件帶更加多嘅價值，世界就會用生意咧去回應翻你。今日係咁先，我哋下條片見 ，peace。